大家好啦，咁今次咧，我唔係想介紹其他嘢，想介紹下呢一本雜誌啦。咁呢本雜誌就係相關於個人星展嘅大全輯啦，都有好多嘅嘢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裏面係點嘅咧？我個拍片工具係點？一個就係啦，因為而家係張床度，所以有啲難嘅。後面有講翻過啦，呢都有介紹。咁多嘢，我最中意米格，我最中意長大咗嘅艾。咁咧，介紹更加詳細，應該係介紹完啦。咁好啦，咁我會喺 Facebook 度 po 啲嘅字，跟住 video 上啦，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